呢個藍色掣先，係啦，由呢度跟住你陣間上翻嚟，好係咪影緊啊？影到啦。嗱，而家呢個打戙就開，咁樣打橫就閂，咁樣就開，咁樣就閂。好啦，我哋洗心嘅時候咧就咁樣閂咗佢，係啦，閂咗佢。咁上面咧咁啊開翻呢個過濾水嘅水龍頭，係啦，將嗰啖水味咧放埋出嚟，咁放埋出嚟咧咁就部機冇水壓，咁就可以拆個陶瓷心洗啦。咁我哋等多20秒鐘到咧，佢行晒就冇水噶啦。咁差唔多啦。好當完晒啦，好閂咗佢先，閂翻佢。好嗱，呢部機咧我哋就攞出嚟少少，咁啊因為咁啊冇咁論盡啦，同埋唔好喺入邊整啦，攞出嚟咁呢度啊鋪條毛巾啦。咁我哋鬆開呢個係啦，反時針鬆開，嗰啲有少少水味嘅係啦，咁有條毛巾喺度啦嚇。咁如果嗰度放多少少咧，咁呢度啲水又少啲嘅。好嗱，咁呢啲索帶咧，嗱我哋一路咁樣褪咗上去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咧就可以1下2下，咁就可以成個咧就攞咗上嚟星盤度做啦。咁就企理啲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反時針擰嘅都係，咁樣擰開佢。因為頭先我同你洗咁啲，咁我剩翻少少等姐姐學嚇。好嗱，咁啊拎咗上嚟啦。咁呢個水可以倒入去，咁呢個杯咧可以嗱。咁有時嗱呢個橡筋圈咧，有時會黐咗喺呢度嘅喎。最緊要留意翻，咁啱佢就真係黐咗喺度啦。係啦嗱，咁如果佢真係上咗嚟咧，唔緊要嗱。我哋做完之後咧，我哋最緊要咧鋪翻喺呢個位。係啦，咁佢有啲食用嘅潤滑劑，唔好特登抹走佢。咁有時可能明顯污糟咧，我哋可以沖一沖佢咯，咁樣沖一沖佢咁就 OK 噶啦。好嗱，咁咦係啦，揾翻好嗱，咁嗱我頭先我洗咗少少嘅啦，好嗱，咁我喺呢度洗埋啦嗱，咁有個咁嘅刷啦嗱，輕輕咁樣嗱，咁啊嗱刷咗啦刷走咗啦，係咪？好嗱，咁我就刷埋佢啦。幾耐要洗一次？睇翻實際情況啦。係好似頭先咁樣污糟啦。係啦，你見咁明顯污糟都要洗㗎啦。咁睇翻啦，有時如果水乾淨啲嘅，咪可能2、3個月都唔使洗。咁如果啲水明顯污糟嘅，就可能要勤啲洗咯。好嗱，咁洗翻你見翻咁上下骨色啦。OK 啦，好嗱，咁樣之後咧，咁我哋嗱呢度都有個膠圈嘅。咁一般嚟講，佢都會喺呢個位㗎啦，唔會走㗎啦。咁如果有時走咗咧，都記得箍翻呢個位。嗱，咁我哋順住咧擰翻落去，順住擰翻落去都係順時針，又唔使搏命嘅，即係佢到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我習慣都會咁樣沖一沖嘅，係啦，因為我掂過嘛。嗱，記住唔好就咁擺翻落去，一定要裝滿水，多過一半。好，多過一半咧，等佢裡面唔好有空氣喺度困住啫，最緊要。咁我哋順住擰翻實。咁嗱，輕輕擰，嗱擰到感覺到會絕住咧，絕住啦。嗱，12點為止啦，咁我哋擰到4點鐘就得㗎啦。嗱你發覺嗱，仲有得擰嘅，擰到5點6點嘅，但係唔好擰到咁死，係啦。嗱，咁我感覺到佢絕住，擰到3、4點就得㗎啦，係啦。咁唔好擰死咧，佢個橡筋圈咧會成日長期壓扁咗咧，唔好嘅。嗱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咁擺翻落嚟啦。一樣啦，都係1下2下啦，上面先下面先冇所謂嘅，就唔好一次過拍入去，係啦，輕輕咁樣1下2下扣入去，嗱順住擺翻落去，順住擰翻，好擰翻實啦，好嗱，咁我哋唔好擺翻入去住，跟住我哋開翻藍色嗰個掣，開翻藍色嗰個掣，再行翻水，係啦，睇下佢有冇水出。嗱，佢啱啱洗完咧，佢係會缺嘅，因為啲氣咧佢未走晒，佢要喺呢度咁走埋嘅。行多幾下佢就順嘅啦。好嗱，咁我當佢行順咗啦，嗱閂翻佢，跟住望一望，睇下頭先我哋拆過呢度，我哋擰過呢度，睇下呢啲位，我哋做得妥唔妥當？嗱。睇下有冇漏水，係啦，嗱睇下呢啲人，嗱你見啦，嗱啲水冇話喐下，冇話啲氣咁樣走下，即係做得妥當啦。
咁如果譬如啦，呢度又漏水喎，呢度又漏水喎，咁唔緊要，刪咗個掣，重新再做一次。係啦，咁如果唔明，睇翻呢個視頻就得啦。OK，咁而家搞掂晒，嗱我搞掂晒咧，嗱呢啲咧就可以褪翻落嚟啦。咁啊管翻整齊嘅啫。好，搞掂。OK。